Sup, High Beast? This is Harry. 我朋友喺度開咗間 vintage shop. Just come shop with me. Sup bro？Sup man？呢個係偶像。咁我平時揾古着咧，褸我覺得係最緊要夠短咯。我覺得如果太長咧，我係 carry 唔到。Yo cowboy，yeah cowboy。呢個 fit 係好啱好啊，即係都係比較 boxy 少少咁樣，好多 detail。呢啲叫咩 ？High school 嗰啲 varsity jacket 咯，都好啱而家嘅審美啊！即係你可能有一期可能你唔會攞出嚟着，跟住可能過咗幾年突然間又興翻。皮褸我覺得咧最緊要夠短。Deep pocket 1950好多電影啊，好多入邊都出現。呢個係一叫好壞嘅皮褸，咁就啱晒我呢啲好人着。褲啊最興咧，我覺得一定係要少少闊啦，即係又唔好話太過闊。我覺得其實穿搭咧係 show 你個 personality 出嚟啦。咁我就係一個非常之反叛嘅人嚟。即係除咗古着之外，我哋都有啲自己 design 嘅嘢啊，自己嘅 production。即係我哋都做咗少少 wash 啊 ，dirty wash 咁嘅感覺。你有冇戴過呢啲 beret？感覺即刻有翻啲藝術細胞。Yeah。呢個係一個咩 brand 嘅？本來英國嘅牌子，而家好多都係 made in Japan 嘅。Oliver Goldsmith。搞掂。5分鐘。再講。